Sorry 啊，我俾你搞到失平衡啊！死盲佬，唔好阻住晒啦喺度。跑車就死埋邊唔好喺度阻住啦！夠膽你講一次？冇嘥時間，運動員之間嘅拗撬就用運動嚟解決。好。最後10公里，仲掂唔掂？掂，前面仲有3個人，不過我哋好似已經俾佢哋拋離咗啊！唔緊要，調整呼吸，按我哋自己步伐跑就可以。點解我哋要跑得咁辛苦啊？就算我哋跑慢啲，個名次都冇分別㗎。跑步就係一步一步，眨下眼就到。最緊要係一齊跑到終點。好，原來播進去跑係咁開心嘅。